去到朝頭早，佢成身發冷，又發緊燒。麥卓話：你冇可能病咗㗎。蒙塔格話：佢閂埋眼，感覺到嗰股熱度，我病咗。麥卓話：但你琴晚仲好好地咁喎。蒙塔格話：唔係，我一點都唔好。佢聽到啲親戚喺客廳度大叫，麥卓好奇咁企喺床邊，佢感覺到佢喺度，唔使睜大眼都睇到佢。佢啲頭髮用化學嘢燙到好似啲脆卜卜嘅禾稈草咁，對眼珠隱約有啲白內障咁蒙查查，雖然唔算好明顯，但應該就收埋喺瞳孔後邊遠遠嘅地方。佢紅當當嘅嘴擰擰地，個身瘦猛猛，似隻減緊肥嘅合掌螳螂，而膚色睇落好似白合合嘅煙肉。佢記唔起佢有其他嘅樣。蒙塔格話：你可唔可以幫我攞阿士匹靈同水啊？麥卓話：你要起身啦，已經中午啦，你比平時瞓多咗5個鐘。蒙塔格話：你可唔可以閂咗客廳嗰幅電視牆啊？麥卓話：嗰啲係我屋企人嚟㗎嘛。蒙塔格話：可唔可以為咗個病人閂咗佢啊？麥卓話：我較細聲啲啦。麥卓行出房，喺客廳度乜都冇做，跟住行返入嚟。麥卓話：好啲未啊？蒙塔格話：多謝。麥卓話：嗰個係我最中意嘅節目嚟㗎。蒙塔格話：阿士匹靈呢？麥卓話：你以前從來未病過㗎嘛？佢又行開咗。蒙塔格話：我而家病啦，我今晚唔返工啦，幫我打俾不提。麥卓話：你琴晚古古怪怪咁。佢返嚟，細細聲哼緊歌。蒙塔格話：阿士匹靈呢？佢望住佢遞俾佢嗰杯水。麥卓話：哦。佢又行入廁所。發生咩事啊？蒙塔格話：只係一場火。麥卓話：我琴晚好開心喎。佢喺廁所入面話。蒙塔格話：做咗啲咩啊？麥卓話：喺客廳咯。蒙塔格話：點樣啊？麥卓話：節目咯。蒙塔格話：咩節目啊？麥卓話：最正嗰個節目咯。蒙塔格話：邊個做㗎？麥卓話：哦，你知啦，就係嗰班人咯。蒙塔格話：係，嗰班人，嗰班人，嗰班人。佢撳住對眼嘅痛嗰陣，突然傳來一陣火水味，搞到佢嘔咗出嚟。麥卓哼住歌行入嚟，嚇咗一跳。麥卓話：你做咩咁樣啊？蒙塔格話：佢好沮喪咁望住地下，我哋放火燒死咗個阿婆同佢啲書。麥卓話：好彩張地毯可以洗啫。佢拎咗個地拖開始清理。我琴晚去咗海倫道。蒙塔格話：你唔可以喺你自己個客廳度睇節目嘅咩？麥卓話：得啊，但去第二度睇都好㗎。麥卓行出房，入咗客廳，佢聽到佢喺度唱歌。蒙塔格話：麥卓，佢大聲叫。麥卓行返入房，仲係唱緊歌，邊彈手指。蒙塔格話：你唔想問我琴晚發生咩事咩？麥卓話：咩事啊？蒙塔格話：我哋燒咗1000本書，仲燒死咗個女人。麥卓話：跟住呢？呢個時候，客廳傳嚟一聲好響嘅聲。蒙塔格話：我哋燒咗但丁嘅書，史威夫特，同埋馬可布里略。麥卓話：佢唔係歐洲人咩？蒙塔格話：大概啦。麥卓話：佢諗嘢唔係好偏激咩？蒙塔格話：我冇睇過佢啲書。麥卓手度搞緊個電話話：佢係個激進分子。你唔係想叫我打俾不提隊長嗎？蒙塔格話：你一定要打。麥卓話：唔好咁大聲。蒙塔格話：我冇大聲。佢喺張床度坐起身，突然好嬲，塊面紅晒，成個人震緊。翳焗嘅空氣度回蕩住客廳傳嚟嘅聲音。我唔可以打俾佢，我唔可以話俾佢知我病咗。麥卓話：點解啊？蒙塔格心諗：因為你驚啊，好似啲詐病嘅細路仔咁唔敢打電話，因為只要傾多陣，段對話就會變成咁。係啊，隊長，我已經覺得好返啲啦，我今晚10點會到。
麥卓話：你冇病。蒙塔格瞓返落床，隻手伸咗去枕頭底，本書仲收埋喺嗰度。蒙塔格話：麥卓，我係話如果，或者我會辭咗份工一排，點睇？麥卓話：你想放棄一切，辛苦咗咁多年，就因為一個夜晚，某個女人同佢啲書。蒙塔格話：你應該睇下佢個樣㗎，小麥。麥卓話：佢對我嚟講咩都唔係，佢根本唔應該有書，係佢自己責任，佢一早應該諗到啦。我憎佢，佢搞到你諗埋晒啲咁嘅嘢，跟住下一秒我哋就要瞓街啦，冇屋住，冇工返，乜都冇。蒙塔格話：你唔在場，你冇見到，書入面實有啲咩力量，係我哋諗唔到嘅，令到個女人肯留喺間燒緊嘅屋度。實有啲嘢㗎，人唔會無啦啦留低㗎。麥卓話：佢係個笨蛋。蒙塔格話：佢同你同我一樣咁理性，或者仲更加理性，而我哋燒死咗佢。麥卓話：嗰啲嘢已經收唔返㗎啦。蒙塔格話：唔係水，係火。你有冇見過火燭嘅屋啊？會燶幾日㗎？我諗呢場火會喺我個心度燒成世。天啊！我一直想救熄嗰場火，我成晚都喺度諗，我諗到就快癲啦。麥卓話：你做打火員之前就應該諗到呢點啦。蒙塔格話：諗？我有得揀咩？我阿爺同老豆都係打火員，發緊夢嗰陣，我一直追住佢哋跑。客廳響起跳舞音樂。麥卓話：今日你應該返早更，而且2個鐘頭前就應該出發啦。我頭先留意到。蒙塔格話：唔止死咗嗰個女人，琴晚我諗返起過去10年我用過嘅所有火水，我諗起啲書，嗰次係我第一次明，每一本書後面都有個人，嗰個人要諗出本書嘅內容，要花好長一段時間寫低，我以前從來冇諗過呢點。佢落咗床，有個人用成世時間，或者寫低咗少少佢嘅諗法，見證住周圍嘅世界同生命。然後我嚟到之後，只係用2分鐘，砰，乜都冇晒。麥卓話：放過我啦，我咩都冇做過。蒙塔格話：放過你，好啊，但我點樣放過我自己？我哋冇得令自己唔受打擾，間中都要俾啲煩惱捲入去。你上一次真正覺得煩惱係幾時？為咗某件重要嘅事，真係好重要嘅事。跟住，蒙塔格冇再講落去，佢諗起上個禮拜，嗰2粒望住天花板嘅白色石頭，同埋嗰條有對探測眼嘅幫浦蛇，同埋嗰2個番梘面男人，佢哋講嘢時咬住喺口度嘅煙跟住搖下搖下。但嗰個係另一個麥卓，嗰個麥卓已經俾眼前呢個女人收埋咗喺心底好深處。佢好唔安樂，真係好唔安樂，而呢2個女人從來未見過對方。佢擰轉面，麥卓話：好，既然你講完啦，去前面睇下邊個嚟咗。蒙塔格話：我唔理。